在世間，遮風擋雨有一種愛。世界上有一種愛為我哋遮風擋雨，從6歲到80也不更改。無論時間如何變遷，呢份愛始終如一，唔會改變。任我飛，天空海闊，前望將來。我自由去飛，廣闊嘅天空，無限嘅可能性喺前方等住我。寒或暖，有笑容可一可再。無論天氣點樣樣，係好定唔好，唔好好，都會有呢份笑容帶俾我哋，唔使怕。遙遠，隻身參與漫長競賽，一個人去到好遠嘅地方，拼搏奮鬥。回家這路線，快樂佈景四邊覆蓋。返屋企嘅路上，充滿住快樂嘅畫面同回憶。越行越遠，困倦了，總有家中這道門為我開。當你越走越遠，覺得好困倦啦，唔緊要，總會有屋企嘅呢道大門為你而開，歡迎你。在世間，不聲不語有一種愛。世界上有一種愛寂寂無聞，雖然唔張揚，但我哋可以深切感受到。由印度叫鐵石種出花開，愛嘅力量好大，即使係再堅硬嘅石頭，都可以喺愛之中開出花朵，象徵住希望。任我飛，不經不覺，背包超載。我哋飛嘅過程中，無形中承擔咗好多負擔啊！晴或雨，要記住相親相愛。晴天定雨天都好，不管天氣如何，我哋都要珍惜彼此嘅關係。無限暖，最美是這一種愛。呢句說話總結咗全首歌嘅主題，強調呢份愛嘅溫暖同美好係無條件嘅。全首歌想話俾我哋聽一樣嘢，家係我哋永遠嘅避風港，係生命中最美好嘅力量。